你買嘅時候咧，買有幾大買幾大，呢個越闊越好，因為佢可以咧。開始之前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快啲去訂閱，仲要撳埋隔離個提示小鈴鐺，叮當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話晒，今日想講嘅係咁做每隻顏色嘅方法啦。好，咁我哋咧畫畫梗係用顏色㗎啦，油畫顏色、水彩顏色咧用到咧，你想擠多啲出嚟咧，我哋需要呢個嘢，乜嘢嚟咧？嗱，呢個咧我好耐之前咧台灣買美國製造嘅一個擠顏色器啊，咁咧就睇下點用，好簡單啫，你將顏色個眉咧擺入去啦 ，OK， 跟住擰佢。見到嘛？夾到咧一滴都冇嘅。你買嘅時候咧，買有幾大買幾大，呢個越闊越好，因為佢可以咧擠到咧大支或者細支嘅都 OK。OK， 我仲有兩個俾大家望下，當然都係Trip Squeezer 啦。呢個咧應該係韓國嗰個牌子 Shinhan 嘅。咁啊，成個係膠做啦，價錢比較平少少。一般嚟講用都夠用喎，呢個我覺得用法一樣嘅啫。佢個齒輪都係膠嚟嘅，但係如果你想強硬啲咧，用翻呢一個啦。呢個咧就同先一樣咧，都係美國製造嘅 grill 啦。咁佢就係個齒輪都一樣係金屬嘅，但係個手柄咧就變咗膠啦。OK， 一樣 size 嘅。呢個產品可以去 Mini Pizza 嗰度購買嘅，咁啊仲可以擠牙膏啊成嘅。OK， 有咩想講下邊留言，所有都會睇，盡量回答。thank you 啊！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有格嘅畫班去屯門書.com 畫場店 Mini Pizza.com。拜拜。